金牌羽一艾葉一條筋強腰膝散寒濕解勞累萬靈毒脈。歡迎收聽新視角聽新聞，我係 Lily。以下取材自新唐人精英論壇發表於大紀元新聞網節目內容。近幾年每年都有老兵進京維權，2017年曾發生過2萬多名退伍老兵一夜之間湧進北京，包圍軍委81大樓及中紀委嘅大規模維權事件，震驚當局。事件背後是否有軍方嘅支持？老兵群體好可能已經成為中共最大嘅隱患。最近山東青島一名開住路虎越野車嘅女士，因為交通糾紛毆打一位退伍軍人，事件越鬧越大。亦有消息話，由於大批退伍軍人雲集青島抗議，青島市已風聲鶴唳，警方正嚴陣以待。獨立電視製片人李軍表示，青島路虎女王慧打人事件發生喺8月28號，路虎女確實太囂張，警方嘅處理亦明顯偏頗，引發咗眾怒。事件喺海內外持續發酵，事情源於路虎女開車逆道違規行駛，與喺正向道上正常行駛嘅司機小林發生糾紛。路虎女太囂張，不僅破口大罵，仲打咗小林10幾個耳光。本身係退伍軍人嘅小林被打到流鼻血，但始終冇還手。有網友爆料，王慧後台青島市副市長兼公安局長于某某當時就要求公安局局長保護王慧，引發大量網友不滿。喺輿論壓力下，事發第2日，青島公安局下發咗一份對王慧行政拘留10天、罰款1000元嘅處罰通知。但有網民透露，王慧並冇被帶走，仍喺屋企，態度依然囂張，從而更引起咗眾怒。大批退伍老兵自發趕去青島聲援小林，其中甚至有遠喺雲南嘅都要開車去。據講，大連嘅退伍軍人包咗20多輛大客車前去支援。而家青島當局非常緊張，一啲高速公路路口已經封路，城區部分地區亦實施咗戒嚴，要嚴防死守各地退伍軍人到青島。國內嘅媒體包括中共央視亦都喺度報道，睇嚟一下仲冇辦法停落嚟。大紀元資深編輯同主筆石山表示，而家中國社會確實民怨非常大，社會嘅戾氣亦非常重，各種各樣嘅矛盾非常糾結。而家引起大家關注嘅係退伍軍人團體。喺過去10幾年，退伍軍人團體基本上係無往而不利，佢哋出征好多地方，發起咗好多維權事件，而官方對佢哋係好害怕噶。原中共海軍中校參謀姚成表示，為乜嘢青島一個平常嘅交通糾紛事件，最後卻激起咗全國退伍軍人群起抗議？因為退伍軍人心中忍咗一肚氣。姚成話，中共自1949年建政以嚟，轉業退伍復員軍人大概有6000萬人。1993年以後，老兵嘅各種維權就開始多起嚟。最大嘅一次係2017年2月，約2萬老兵組織得非常嚴密，一夜之間進京。呢啲老兵中有啲情況好慘，特別係參加1979年中越戰爭留低嘅傷殘，有2萬多人因為傷殘冇辦法工作，每個月只有300多元嘅撫恤金。現役軍人睇到老兵目前嘅慘狀，一想到自己退役以後未來亦係呢種狀況，都忍咗一肚氣。所以呢次全國老兵借青島事件一呼百應，自發聚集到青島，係為咗發洩心中嘅不滿。大紀元時報總編輯郭軍表示，退伍老兵不滿待遇，有各種維權上訪行動，呢10多年從嚟都冇停止過。呢個係中共政權嘅大隱憂。呢度裏邊有2個原因，第一個就係制度性嘅腐敗。當兵嘅人大多數都係下層民眾，一旦退伍，佢哋同樣不滿社會嘅不公。第二個原因就係軍人係紀律部隊，軍人之間有同胞情誼，有自己嘅體系，就算退伍咗，仍然有自己嘅動員體系。喺中國幾乎唔存在任何一個其他民間組織體系
退伍老兵嘅呢種體系，大概係唯一僅存嘅民間組織。既然發現可以利用呢個特徵進行集體維權，往往仲係有效，咁就一定會持續落去㗎。尤其佢哋通常同軍隊中仲有好多聯繫、好多關係，所以當中共政權變得脆弱嘅時候，呢種力量就會發揮作用。國軍話：而家中國進入咗塔西佗陷阱，就係中共政府信用危機。政府講乜嘢大家都唔會相信，呢個當然係因為中共一直講大話，各種欺騙從嚟冇停止過。中共喺1949年建政以後就一直採用呢種欺騙嘅手段，到咗毛澤東時代，呢個體制根本無法維持落去。鄧小平喺呢個時候開始咗改革開放，放權讓利，就係叫中國社會恢復發展。共產黨嘅基因決定咗中共嘅道路，但佢要返到共產專制體制嘅時候，就又走回原嚟嘅道路上去啦。中共專制呢種體制，從人性本身嘅角度去分析，最後一定係咁樣嘅結果。因為中共體制係行政權力至上嘅，依靠暴力，依靠壟斷司法、立法、新聞，依靠控制言論同嚴密監控嚟治理社會。有兩個問題係一定會出現噶，第一個係統治成本非常巨大，第二個係統治集團一定係利用各種手段增加自己嘅利益，而損害老百姓利益。國軍話，目前社會嘅戾氣非常嚴重，社會治安惡化，官民衝突越嚟越多，民怨不斷上升，而政府嘅政策已經難以推行，亦難以執行落去，導致各種爛尾工程同埋爛尾政策，呢個都係中共政權正喺度崩潰嘅表現。本次嘅新視角聽新聞就到呢度，請記得訂閱、點讚。本節目粵語版部分內容已加入大紀元嘅 Patreon，亦請大家多多支持。喂，睇完咪走住啊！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撳鐘仔先，撐我哋撐真相啊嘛〜